歡迎大家翻嚟 Top Ship Bro。好今日咧我哋就講啲比較沉重嘅嘢。沉重都好開心，好開心。點解好開心？我哋 topic 講下。終於有啲咩最黑暗，唔係有啲開心啲嘢講下，都有話題性嘅嘢講下。講啲13個星期啊，仲爆開始抽水。係唔係咁？今日我哋講健身教練嘅黑暗。我哋俾少少究竟入到健身室，你面對住第一次一個初入到嚟做 gym 一個新手，究竟你會用啲乜嘢嘅小技巧係令到佢真係會 join 你嘅課堂？情緒勒索，金錢勒索，物理上嘅勒索，邊種咧？我哋今日就同大家去分享一下。好係啦，咁咧，因為咧我咧個人咧就好純真嘅，我冇乜呢啲咁嘅伎倆。你多啲。我自己稱之為銷售技巧咯。係，因為我睇咩啊？我睇東張西望啊，睇嗰啲咩有好多嘅。係。即係各種唔同嘅銷售手法都有嘅，但係你問我自己做過咧，就正常嘅銷售技巧咯。但係其實係有好多銷售技巧係有啲 tricky 嘅，係有少少。係，即係其實係有啲似例如 for example 最簡單嘅就係你藝術教練啦。當我有 appointment 試堂嘅時候咧，我喺同你對話嘅環節入邊點樣即係我哋兩個有傾緊偈啦，係咪先？我哋兩個嘅對話以成交作為完結，即係我哋完咗之後要成交嘅，咁我就要諗辦法將我哋嘅話題唔可以係無目的嘅傾偈，一步一步地lead住落去到成交咯，就係銷售技巧咯。佢 overall 我哋喺成個銷售行業都會用嘅 overall 我哋係整體上都會用。係啦嗱，因為我要事先聲明嘅就係咧，我哋今日講嘅係正當嘅銷售技巧並不是一啲唔係非法。我哋講嘅係我哋識嘅，係啦。因為我自己我哋聽過一啲叫做即係唔係我自己其實有用過一啲銷售技巧係 kind of 類似，我唔會話係呃佢咯，但我會話係言辭解釋咯。即係因為我唔可以有啲嘢咧，我唔可以即時地去同你解釋到啊。咁我就會將佢留翻之後未來再同你解釋咯。OK， 係啊，即係如果佢行入嚟嘅時候，佢有啲好錯嘅 concept，通常係會有嘅，就係我如果有個學生行入嚟，佢同我講一啲好錯嘅 concept，例如係咩做完 gym 第二日會酸痛，係因為乳酸積聚。做 gym 嘅時候出多啲汗，等於燒多啲脂。即係呢一啲咧，我聽到好錯嘅 concept 咧。通常佢哋都有個背景，就係佢曾經喺 physical 或者喺California，即係啲好大型嘅連鎖 gym 房入邊跟過一啲教練，或者跟過一啲特別係跟過一啲可能有翻啲年紀嘅教練咁樣。係。咁佢哋就會講呢啲字眼出嚟。當我聽到嘅時候，就會知曾經跟過教練，跟過第二個教練。咁呢啲 concept 嗰個時候，佢可能聽咗好多年，佢哋唔可以即時地幾分鐘時間去教精佢。咁我就留翻之後再同你講解咯。即係最多可能會話其實就唔係淨係咁簡單嘅。即時地，即係會講少少。係啊，但係你唔會即刻一次過就一拍過咁樣。係因為你始終你 appointment 呢個時間，你嘅目的係要完成交易啦嘛。係。你嘅目的係你學生㗎，即係我理解為我會同我嘅客、我嘅學生去講解。係。但係 at this moment 佢唔係我嘅客，咁我就唔做講解。我就只做完成交易一部分，類似咁樣咯，係類似咁樣。咁通常譬如咧 say 有一個學生過到嚟，唔好話學生，一個新人過到嚟，第一下可能一開頭點樣慢慢由叫做 casual 嘅傾偈 lead 到去有目的地去到某一個 stage。最簡單嘅就係我會我自己嘅話，我會問佢點解會想揾教練，即係我問佢點解會想揾教練。咁其實呢個睇。佢複雜嘅，因為佢有跟公司嘅做法，同埋有 freelance 嘅做法。如果係跟公司嘅做法咧，睇你公司點運作。係，即係如果我以前有啲大型嘅健身室咧，即係或者係以前大型健身室留落嚟嘅一啲文化咧，佢哋就會叫個教練自己去巡場啦，即係去場入邊巡邏啦，去揾 potential 嘅學生出嚟啦 ，potential 客戶出嚟啦。咁佢哋去做呢樣嘢嘅時候咧，有時係會遇到嘅情況就係
個客其實係即係覺得個被銷售嘅對象其實係冇意願想購買任何嘢嘅。喺呢個情況之下咧，你夾硬要夾佢咧，即係我真係用夾硬夾呢個字，即係夾硬夾呢個詞語去形容啦。因為佢冇需要啊嘛。即係我覺得銷售咧係 based on 一個好重要嘅大前提，就係兩個好重要嘅大前提。一個就係對方有需要，第二個就係你嘅 product 要 fit 到對方嘅需要，即係你嘅 product 要夠 fit，同埋對方有呢個真正嘅需要。咁如果你呢兩個大前提滿足唔到嘅話咧，你又只可以夾，只可以夾啊逼啊咁，即係類似咁樣。係啊，咁有啲以前有啲傳統嘅專訪之所以咁乞人憎，就係因為佢逼人哋買人哋唔需要嘅嘢啊嘛。即係所以會見到好多最後就係譬如咧，真係有一個人叫做有少少意欲上到嚟嘅時候，你會見到好多畫面就係佢係反而叫你你上嚟啊，錢唔夠啊，唔緊要啊，同你落去咩撳機啊，佢啲有啲咩借財仔呢個講法有嘅，但係佢嗰啲係我都有啲唔同，我即係唔同嘢嚟嘅，我唔知佢哋，我唔知佢點，我唔知佢哋，因為佢哋個做生意嘅手法就係即係佢都夾得你咯，即係舊時代，舊時代，而家都有啊，佢今時今日都有，我有學生同我講，佢哋有身邊有人試過咁嘅嘢㗎。我有2-3個學生同我講過呢樣嘢。係，我都聽講過某間連鎖 gym room 係有發生呢啲事嘅，即係喺啲咩 Facebook 啊、Threads 啊嗰啲有人寫過嘅，係啦，咁有圖有成咁樣，咁就唔可以話係假嘅。好多㗎，呢個因為以前嗰個年代啲人做，即係嗰批人未走啊嘛，批人未死啊嘛，佢仲留喺度，即係佢批人可能未轉行添，呢批人仲留喺度啊嘛，所以正常會有啊。所以我會話，即係嗱 ，at least 如果真係有朋友真係想 join gym room 嘅話咧，其實真係要揾清楚嗰間嘢有冇負評先。Threads 又好 ，Facebook 又好 ，IG 又好，問 friend 都好，我覺得係緊要嘅。你要望一望佢但係望有冇負評，有冇啲人有啲不良嘅銷售手法咯？曾經有過嘅話，咁就好大機會一路會有咯。即係因為呢啲陋習啦，呢啲係會延續落去。因為呢啲咁嘅銷售手法咧，唔係意外嚟嘅，有啲嘢係意外，有啲嘢係意外。即係例如 for example，我自己嘅經歷啦，因為我有學生整親堂上堂嘅時候，即係唔係好嚴重嘅。拉斷啊啲睇，即係扭傷咁樣，佢做咗8下，然後佢講話佢加少重啦，加得好少重量，一加完之後下一 set 做完條腰唔舒服，條腰就 feel 到即刻 feel 到嚟料啦，跟住唞咗2-3個星期，完全冇事啦咁就，所以其實你聽完即係3個星期唞得翻都唔係咩大件事啦，係咪先？好正常，好，即係都算少少，即係都要真係有整親嘅。但係呢啲就類似意外咯，呢啲唔係 regular 會發生嘅事嚟㗎嘛。係咪先？同埋佢都唔係話做緊6下，我又做測佢試佢嘅 PR 啊嘛。係咪先？係有。係正常嘅，係最正常嘅程序。去做完之後，發現呢個位有啲狀況出現咗，咁佢嘅受傷嘅程度都會有限啦，自然地。即係如果我堂同你測 PR 嘅，咁你有咩受傷風險自然地好高啦。但係如果佢有不良嘅銷售手法咧，就一定係唔係意外嚟嘅。一定係夾好咗嘅。有啲嘢可能係意外，例如你上到去佢冇開門，啲可能係有機會係意外。個教練約咗時間之後，佢唔記得醒呢啲唔知醒呢啲係有機會意外嚟嘅，可能佢 occasionally 係1次半次。但係你話佢嘅銷售手法好不良，冇啊，一定唔係意外嚟嘅。佢就係呢個方法銷售啊。係啊，因為銷售嘅大前提咧，就啱講2樣嘢，對方需要啦，同埋你嘅產品要 fit 到對方需要，或者話你嘅產品要夠 fit。喺滿足呢2個條件之下，就令到呢個交易本身可以成立。記得嘛？你交易有呢2個條件嘅話，就可以成立噶啦。而你銷售嘅期間，只係將對方嘅需要同埋你嘅產品嘅有幾 fit 佢拎出埋一齊。係啦，咁當然喺過程入邊，可能你要處理一啲方法，係一啲可行性上嘅方法。例如 for example， 我自己一個理念嚟嘅，呢個係我自己幾個理念嚟嘅，就係我覺得一個人咧喺現代嘅我好鼓勵呢樣嘢，即係我同學生傾偈都要傾呢啲話題，我同學生傾咩話題傾嘅，咁我會傾2樣嘢就係關於理財，
我同學生傾理財呢樣嘢嘅，我會向一啲我學生入邊好叻理財嘅人請教理財，都會同一啲唔叻理財嘅人講理財。係因為我會分享你好理財即係我會吸收同時地分享理財嘅知識同埋經驗出嚟嘅。咁我覺得有樣嘢我自己好 buy 嘅係，我覺得人攞一個月嘅人工或者收入，一個人攞一個月嘅收入大概 10% 左右，嚟揾教練，就差唔多噶啦。即係你如果話for example 地，我揾2萬蚊嘅，一個月2000蚊左右，就係你可以負擔到，你會舒服嘅，即係你會舒服嘅，係符合你嘅理財計劃嘅。係啊，因為咧，你始終理財計劃呢樣嘢係嗱，即係以一個25歲嘅人嚟講，即係啱啱出嚟社會做嘢做一段時間，未去到好熟手，仲有一個上升嘅空間嚟講，同時你都唔係啱啱出嚟做嘢第一年，都唔係仲係試用期好 green 咁樣，即係以25歲嚟講都好啊，其實就要開始 plan 理財嘅，就要 plan，即係佢要計自己個收入有幾多部分用嚟做儲蓄啊，幾多部分用嚟做支出啊，點樣嘅儲蓄方式啊，跟住即係要計呢啲，即係每個月可以使幾多錢貨分啊，使幾多錢貨進修啊，即係要計出嚟嘅。咁你計完之後咧，我覺得課教練呢一 part 咧，10% 左右，即係好盡嘅，應該會去到。你除非你自己有第二啲方法可以去 adjust 下個數字啦，咁就可以可以夾一夾。係啦，同埋好多人始終香港而家呢個年代啲人。如果你揾得教練嘅話咧，通常都有供樓嘅，通常都買咗樓嘅，通常都係。咁你就要再計多少少錢咯，係啊。咁就呢啲係理財方面。咁我好 buy，因為我好 buy 呢樣嘢，所以當我去做試堂嘅時候，咁我都即係同佢傾嘅時候咧，我就問佢嘅需要啦。我去將我自己嘅產品有幾 fit，佢嘅需要拎埋一齊，然後溝通完成咗啦，咁就淨係諗下一步就係佢喺 practical 上，佢例如話佢嚟恆常上堂嘅機會啦，即係會唔會有啲咩狀況出現啦？其一啦，其二就係嗰個叫做咩？就係錢嗰方面咯。即係錢嗰方面，即係如果佢嘅預算係 out budget 嘅，一定跟唔得耐。係啊，即係你啲學生佢跟唔得耐嘅話，咁睇下自己點睇，睇下自己點計咯。但嗱，as a 教練嚟講咧，如果因為其實第二樣嘢我都係嘅，就係教練啦，係咪先？我係教練，係咪先？你嘅收入係 base， 你嘅收入最影響嘅係你一個月上幾多堂啊嘛？即係你嘅收入最影響嘅數字就係你一個月上幾多堂，同埋你每一堂可以賺幾多錢利潤。即係呢兩個係最重要嘅，呢兩個係啱啊。有啲咩唔重要嘅？有啲咩係以教練身份冇咁重要嘅咧？就係你試完堂之後，你一次過買幾多堂？呢個係冇咁重要嘅嘢嚟嘅。嗱，如果以公司嚟講咧，就係相反嘅。公司咧就會係嗰嚿錢好重要。因為公司嗰啲錢係用嚟計，即係公司嘅玩法係公司嗰條理財即係公司條數目咧，同我哋個人教練嘅數目係唔同嘅。因為我哋嘅時間永遠都限死嘅，公司嘅時間唔係限死嘅，佢可以請多條友翻嚟就可以近咗佢噶啦。即係佢係可以請人翻嚟 sell 多啲人嘅時間出嚟啊嘛。而我作為一個個體嘅教練，我嘅時間係得咁多嘅啫，我精神係得咁多嘅啫。所以對公司嗰度咧，對佢嚟講，張單越大越好。啱啊，一定係越大好。大不了我請人翻嚟幫你去教咯。係咪先？以公司條數嚟計，但以個人條數嚟計咧，你一個月可以教幾多堂就幾多堂，即係你張單 set 得咁大都冇意思嘅。冇錯。你 set 佢1萬堂都好啊。即係1萬堂係咩 concept？1萬堂就係佢每日上一堂都唔知上幾多年都唔知10年幾上幾十年上，要上成好似上幾十年咁啊，唔 make sense 啊。咁你一次收幾萬堂，即係收完之後，哇，都大嚿錢喺度喎。咁但係你嗰啲錢唔係你嘅收入嚟噶嘛，係你嘅欠款嚟噶嘛，因為你欠佢呢個數額嘅 service 啊嘛。以公司嚟講，公司可以不停地揾人入嚟去幫你去做呢樣嘢，但係我哋個人教練就唔得，即係個體 freelance 教練就唔得。咁呢個其中一個好緊要嘅 concept 嚟嘅。咁所以公司咧會傾向於叫公司嘅教練開大啲張單，而有啲嘅教練咧
嗱，即係有啲教練咧，佢唔明我啱啱講嘅樣嘢嘅，佢唔會諗我啱啱同佢講嘅話題，所以當佢喺公司入邊做嘢嘅時候咧，個客嚟到啦，試堂啦，做翻啱啱講嗰堆嘢啦，點樣即係發覺對方嘅需要啊 ，present 自己嘅 product 啊 ，present 自己嘅 service 啊，完咗之後咧，當佢一埋單嗰下咧，就係好大嘅數字啦，可能分期付款啦，即係基本上就係即係如果你話俾一次過俾唔起啊，分期付款咯，咁分期付款完咗之後咧，就會發現喂數字好大，個時間好長，公司又唔怕，但係以個人教練嚟講，呢個完成唔到嘅。係即係講真，假設問你30年嘅 service，30年之後我退休啦。我30年之後成60歲都嚟緊咯，咁啊真係仲點做？即係我唔話做唔到啊，咪先60歲都可以做教練嘅，但係唔會一次過 book 咗自己60歲個 time slot 出嚟啊嘛，係咪先？跟住除咗呢個之外，如果個教練佢係喺公司入邊做緊嘅，長時間喺公司度做嘅，佢就會公司一定叫你開大單噶啦，係咪先？佢會開大張單啦。嗱，公司開大單咧，即係 for camera 或者其他睇啦，係因為即係佢 for 公司好處啦，但係佢會俾教練嘅咧，就係佢會同你計 commission， 係啦，即係佢會同你計 commission 俾你。然後你如果有啲公司咧，即係而家有啲專訪公司咧，佢聽落去咧就係好唔健康嘅。就係佢嘅 commission 好高，佢每一堂俾嘅教練嘅利潤好低。即係 for example，嗱，你係我嘅員工啦，你幫我教一堂，我俾你，我收個客我以公司嘅身份，我收個客收1000蚊，我出糧俾你出100蚊，我食90%，你食1成，係對你好唔公平嘅。咁你要教好多堂，都係好低人工。但係咧，我俾你開單，你開完張單之後，我將單入邊每一堂人銷售佣金 commission， 我當我俾2成俾你，咁我得7成。即係如果呢個客係你自己 sell 嘅，你自己教嘅，你代加埋代3成，我加埋代7成。但你唔 sell 嘅啫，你1成我9成。咁你梗係會 sell 啦，係咪先？你 sell 完之後，嗱我覺得2成嘅數字好誇張嘅，但係假設你真係2成啦，好唔好？你就會發現咗個漏洞喺個 system 入邊，就係原來你只要不停地 sell。然後唔教，你就可以喺 system 裏面玩得好大。我淨係 sell， 我唔教。我今日翻嚟我就 sell， 我 sell 完之後等俾第二個教練教。佢公司幫我安排俾第二個教練教。再翻嚟再 sell， 我每日就 sell， 因為我淨 sell 我都已經將佢所有堂數嘅2成帶走咗。而教嗰個就好慘，因為佢抌自己好多嘅時間出嚟，佢仲要食過1成，冇錯。係啊，即係呢個就係個行業入邊。所以可能都要之後可能未必呢一集講，但係睇下點。但係即係講喺呢個叫做可能即係總之係而家嘅專訪咧，普遍會有3種嘅模式嘅。一種咧就係所謂嘅高底薪俾你，刷盡率低，就係叫你人坐喺度嘅啫。常見嘅會所啊嗰啲就會嘅，會所。當然啦，香港都有一間專訪好出名，都係咁做噶啦。第二種嘅咧，就係佢會俾好高嘅 commission， 好低嘅堂價，好低嘅底薪俾你，但係俾好高 commission。咁呢啲專訪咧就會鼓勵你 sell， 3個人佢鼓勵你 sell。咁第3類咧就係我自己覺得比較健康嘅模式嚟嘅，但係香港少啲嘅。我暫時喺香港都少聽嘅。我應該有嘅，我估，但好似少聽嘅，就係咧。好高嘅堂價，但係好低嘅 commission 同埋好低嘅底薪，但好高嘅堂價。咁呢類咧，就反而就係會鼓勵你去教好啲嘅學生。我先 hold 好先，我講錯嘢。佢會鼓勵你去上多啲堂，佢就教好啲學生嘅。因為係有啲撚毛咧，即係我要諗個形容。因為喺呢個第3個 system 入邊咧，係有啲撚毛咧。佢係可以簽多佢堂，佢冇嚟到照簽鳩佢嗰啲咧，即係呢啲撚毛係呢一種撚毛係喺呢一類係最多嘅，係咪啊？即係喺呢個環境入邊最多嘅，即係你一堂邊我當我俾6成錢俾你，4成公司袋，因為呢樣係高堂價嘅，即係高上堂嘅咧，即係拆賬嘅。
佢呢啲情況就會好容易吸引到一班人出嚟咧，就係呢班人好撚懶嘅，好 hea。佢會我用因為咁多粗口咧，因為呢班人咧係會呢個環境係對於普教練嘅獎勵好高，但係同時地俾一啲壞教練好大嘅空間同自由去做一啲傷害客戶同埋傷害公司嘅嘢出嚟。即係我成日都覺得嗱，公司、客戶、教練三個身份啦，即係員工、公司同埋客戶三個身份咧，三個係有個平衡喺度嘅。咁喺前兩個嘅環境入邊咧，公司都係強勢少少嘅，教練係偏弱勢嘅，係公司控制住教練嘅一舉一動嘅。但係唯獨係喺呢個過程入邊，公司係會變得好弱勢，教練係會變得好強勢。但其實咁樣都唔好嘅，因為咁樣其實講真有句，好多嘅教練嘅不良銷售技巧都唔係公司叫㗎啦，係佢自己發掘出嚟嘅，係咪先？公司默許佢咁做啫嘛，係。所以你會所以呢個情況嚟講，其實都唔係咁嘅，即係佢會令到班衰人再衰好多咯，有機會會。咁呢個就係即係三梯嘅公司。咁好啦，咁我啱啱講完之後咧，咁如果係 freelance 教練咧，就會係一個人同時代表緊公司同埋個教練嘅身份。咁佢就一定要明白我啱啱講嗰個 concept， 就係公司係可以開大單、收大錢，然後買時間買多幾個人嘅時間，而佢自己唔得。所以呢個就即係佢條友一定要明白呢個 concept， 就係佢係唔可以開咁大張單翻嚟。嗱，可以開好大張單，但係開完之後咧就唔可以當一大嚿錢係你嘅收入。即係佢好明白呢個 concept，因為佢有機會一次開30年嘅話咧，我一次將我一個學生未來30年嘅錢全部收晒，我慢慢等 service 出去。咁我請問你啦，如果我喺30年嘅錢我理財不善嘅，提前使晒，係咪先都死得㗎啦？咁就咁即係我佢俾一次過將30年嘅錢分俾我1年時間使晒佢。咁第2年嘅時候，我唔通再問我錢啊？冇㗎啦，冇錢攞㗎啦嘛！即係佢30年用身份就壓喺度咧。咁所以即係我都覺得，即係我就覺得話呢個係所以我有好多教練佢跳出嚟做 freelance 又好，甚至乎佢唔跳出嚟，佢公司做得好啊，佢個收入咧都會即係佢好好嘅理財計劃咯。係啊，即係我嗰時候我自己就咁睇嘅。我覺得好多人都會都可能會反對嘅，即係我覺得健身教練，我覺得而家普遍嘅健身教練花太多時間學解剖啊，學運動，花太少時間學理財。我係咁睇嘅，我覺得好多教練係唔叻呢樣嘢，同埋我覺得理財好重要。即係作為一個 freelance 教練嚟講咧，當我同我個學生去分享理財知識嘅時候咧，佢哋會覺得，同埋佢哋會覺得我唔會呃佢哋，即係我會講到明，我希望我哋係有長期合作關係。我唔想淨係教半年1年就唔見咗你，因為以嚟計嘅話，我嘅錢係咪再多啲啊嘛？係咪先？我淨係教1年半年嘅，我錢係少好多啊嘛。但係我要令到個時間變長嘅話咧，我除咗唔去呃佢啦，我要真誠啦，我要幫佢啦，同埋就係我要 make sure 呢個成個合作關係佢係可以sustain到啊嘛，同埋sustain得舒服啊嘛。即係好多方面要考慮啊嘛。咁當你考慮得唔周詳嘅時候，咪會係咁撞板係咁撞板咯，就會係啦。咁但係咁樣，但係就呢個係成個即係好多呢個係我花咗好去審視佢嘅時候，即係當我喺公司跳出嚟做 freelance 嘅時候，我去睇嘅時候就會睇到咁樣就呢一抽嘢都係我需要去理，我需要關注。我有喺當我有仲有前公司翻工嘅時候咧，我有睇好多唔同嘅老細。因為其實老細多嘅，講真係老細做咩咧？佢哋會拍片擺上網，去講佢哋營運公司嘅狀況。係啊，即係其實你 up 得出佢，你一即時去諗，你喺 YouTube 見到嗰啲教練啦，即時去諗啊，即係你見到啲講健身嘅人啦，全部老細嚟噶，冇邊個係做員工啊，冇邊個係有幾個咯，但大部分都老細嚟，大部分都係你 up 得出你啲咩，即係台灣嗰啲咧，全部老細嚟，全部都係老細嚟噶。咁佢哋你聽佢哋講，你聽即係點樣形容咧？即係
好多時候有時佢哋會講有幾個咧係會講啱啱講嗰堆嘢嘅，即係個公司教練佢哋個關係個平衡點樣去控制嘅，係佢哋唔可以，佢哋係一定唔可以俾教練爬頭。即係我自己認同嘅呢樣嘢，我好認同嘅。雖然我自己係教練身份，我好認同嘅。即係我自己都係做員工，即係當時都係做員工，我好認同公司係唔可以俾佢嘅員工爬公司頭嘅，因為咁樣其實係會騎劫對間公司嘅發展方向嘅。係，但係睇你老細點睇咯。個老細如果係，我覺得老細始終都要介住間公司嘅。佢介得唔好嘅時候就會出狀況咯，嗰種狀況咯，係啊。你有咩諗法？你有咩講下？你講下。嗱，我就咁聽 Daniel 教練咧，我已經 feel 到好穩陣。即係講到咁，哇！有理財又成，因為我都好 to be honest，即係咧我都好驚訝咧。Daniel 教練係一次過將真係成個行業最 basic 或者係真係好 real 嘅嗰一樣嘢係講晒出嚟。而的而且確理財係我覺得係真係。自從做咗 freelance 之後，係好需要去了解嘅一件事。係啊，當然啦，我自己都有叫咩慶幸嘅係，我細個或者係我以前嘅時候，我已經係有做緊呢一方面嘅規劃啦。但係就唔係話係好強調啦。咁但係 exactly 學你話齋，我由一個員工變成我出咗嚟，我自己係一個叫做自己老闆嘅角色兼教練嘅角色嘅時候，其實你嘅使費嗰樣嘢就唔單單係以一個員工嘅層面。係啊，講緊嘅係你要 manage 緊你自己嘅收入啦，即係講緊現金流啦。咁然之後再翻嚟你嘅 saving 係點樣去安排啦。然之後就係你自己對於可能幾時有錢，或者係你點樣去令到你嘅錢可以再滾得多啲，呢方面嘅配置你自己都要好清楚。係啊，冇錯。咁而同一時間你亦都唔可以好似以前咁，我定期可能1號出糧，咁我就我將啲錢去send 去我自己嗰個saving 嘅 account。喺自由身嘅世界咧，唔係咁麻煩㗎。係啊，係複雜好多啊。你唔可以好似再固定1號出糧俾自己，你可以 set 自己嘅一個可能主要嘅 account 逢1號就過錢俾一個 saving 嘅 account，係啦。但係你嘅現金流唔係講緊一定1號就收呢個銀碼嘅錢㗎啦，係啦，可能2號收一嚿，4號收一嚿，14號收一嚿，同埋睇呢個咩？即係我同我學生我同我學生其實做緊呢個月費 plan 嘅，即係叫每個月收一次錢啦，即係唔係叫咩？唔係一個月有晚月費，即係一個月即係每個月收一次錢咁樣，係方便我計算好多嘅，同時都避免咗佢 hold 好大嚿錢喺我度，係啊，咁即係都其實都係放喺自己有安全感嗰啲嘅。但係我覺得咁樣係令我容易計算好多，我計算得好舒服，成件事計算得，即係我唔需要花咁多時間去，即係我可以花少啲時間計算佢。係，但係咁因為呢個原因咧，當我身邊大部分嘅教練咧，我識嘅咧都係按堂數去收嘅，係，同埋佢嘅堂數咧冇 set 一個叫做 limit 有效期，有效期喺度，呢 limit 都冇啦，自然 limit 都冇，可能都冇啦。係，咁因為呢樣嘢嘅原因咧，佢哋就會導致到個錢嗰度咧，有機會佢一次收完就大錢啦，然後佢就會嚿錢 keep 住都係以欠款嘅情況呈現喺度，因為學生可能上堂上得好疏。OK， 喺個 keep 住嘅欠款嘅呈現喺度。係啊，咁就佢哋就 keep 住清唔到。嚿錢都 keep 住唔係佢嘅。咁其實係好麻煩，即係你有嚿錢擺喺戶口入邊，但又唔係你嘅喎，咁我可以點做啊？係，你明唔明？即係講係好麻煩，因為係欠款嚟嘅嘛，呢個係你嘅。所以我自己嚟講，我中意撳低個欠款咯，即係令我控制得好啲咯。但當然地，我知道，即係以一啲叫有錢佬嘅視角去睇嘅話咧，欠款其實係可以俾你做多啲嘢嘅，即係未來錢咧係可以俾你投資多啲唔同嘅嘢嘅，即係呢個係有啲有錢佬嗰度咁睇。但係一步步嚟啦，一步步即係未有咁嘅能力，就唔好咁快開始搞咁大嘅一啲投資先。係啊，咁即係make sure 自己唔好突然間斷咗咯。係，即係唔好突然間出嘅情況就係我賺錢咁樣。係，以我所聽翻嚟嘅嚟講咧，因為好多人都有信用卡。佢哋係我唔用信用卡嘅，但係我以我所知，好多人都有信用卡。所以佢哋會因為信用卡嘅原因導致咗佢哋
就會開始出現欠款呢樣嘢咯。係因為信用卡嘅模式，然後一路欠落去咧就會所以其實我就覺得其實課教練嚟講咧，即係課我哋呢個行業，其實唔係淨係我呢個行業，任何一個類似我哋收入模式嘅人嚟講，理財係一個好重要嘅嘢嚟㗎。係啊，即係你聽我講完之後，你會發現咧，我係好穩陣嘅。我基本上我唔會突然間出現嘅情況就係我冇錢嘅。即係我唔會突然間出現情況就係我已經收咗未來錢，兼且我 at this moment 冇錢嘅。我唔會出現嗰個情況出現嘅。但係你會發現，但係咧同埋我同我學生個即係我做生意個模式咧，都係令人感到安心嘅。但係如果我個財政狀況出問題嘅時候咧，就唔保證我做生意嘅情況令唔令我安心嘅。你記得即係我自己好相信嘅就係人一窮咧個格就OK， 我明你意思。即係我信呢樣嘢嘅。我唔會夠膽挑戰自己個人個性格係點嘅。係啊，我唔敢去發掘自己性格係點嘅。但係咁就小心啲避免佢冇出問題。因為我始終覺得你諗下先，咁多個即係以前嗰個年代成批嘅教練，都係咁樣 sell 嘅，其實都係 keep 住嗰個 sell 法。同埋另一樣嘢，我覺得好重要講呢樣嘢。我咪講理財好重要嘅，係咪先？以前嗰啲公司咧，即係注重以銷售行先嘅公司咧，即係以 commission 作為人工嘅主要部分嗰啲公司咧，即係好鼓勵有教練去 sell 多啲堂啦，係咪先？嗰啲公司咧，通常都唔鼓勵有教練去理財嘅。或者話唔鼓勵個教練去妥善地理財嘅。係啊，你咁理解啦。OK， 所以其實唔單止咁樣嘅，其實好多公司都係啊。好多公司其實都唔係好多工咧，但凡係以跑數行業嚟計咧，佢哋都唔鼓勵個員工啊去好好地理財，佢都唔鼓勵呢樣。係啊，佢哋鼓勵啲咩咧？佢哋鼓勵你去使錢買一啲奢侈但係唔實用嘅嘢，你 get 唔 get 先？我明。例如其中一個就係手錶咯。啲手錶，我哋勞力事無止境。係啊，好多有需要啫，你有需要啫。咁佢好多人有手錶啊嘛，係好靚勞力士啊嘛，係萬萬聲啊嘛，係咪先？但係冇需要啊嘛，你用唔到咁嘅嘢啊嘛。呢啲係純粹攞嚟睇啫嘛。咁呢啲人買翻嚟個意義係咩咧？係咪先？你話我真係放投資回報率嘅，投資回報率就唔會買勞力士啦，就唔會買。係咪先？投資咁多投資唔投資呢個咩？你買個嘢翻嚟，主要係 for show off，for 俾人睇嘅。係啊，咁呢一類我稱之為好差嘅理財技巧。但係成個跑數行業都會鼓勵呢樣嘢。特別佢鼓勵啲咩咧？佢鼓勵你借錢去買。你唔知即係佢分期㗎嘛？佢分期買錶啊嘛。即係買錶、買車、買樓都係分期㗎嘛，可以。係佢可以大倍分期啊嘛。你買手機都可以添。咁佢鼓勵呢樣嘢嘅，因為你做咗呢樣嘢，你分期去買嘅話咧，例如 for example 你一分期貸款買咗，假設你又買車又買樓又買錶又買電話，你將呢個分期分到好 Q 長嘅，然後你每個月一出糧之後，你有70%嘅人工用嚟還呢個分期嘅，用嚟實升你個生活嘅，你點辭職啊？或者調翻轉，你點樣躺平啊？你話我想唔跑數，我想休息下，唔得，唔可以躺平，你唔可以辭職。你一定要繼續去變咗做佢呢啲嘅呢啲產品嘅奴隸，get 係咪先？我明。佢好似有複雜嘅，但係入邊一啲老細佢哋嘅即係玩法嚟嘅，係咪？即係佢哋老細自己知道啲咁嘅運作方法。但其實咁樣就會令到成個行業，即係成個生態會越嚟越差咯。你發現我未講客戶嗰邊，客戶嗰邊咧。我覺得相對簡單啲嘅，相對就因為客戶嚟講，其實佢可以做係咩咧？佢係咩可以做嘅先？冇咩可以做㗎。佢拗你送堂咯，即係佢拗就拗你送堂，拗你減價咯。係啊，我哋係咁試堂，要求試堂咯，即係要求周圍試堂，即周圍去走去試堂，即係佢可以做咁嘅嘢咯。佢唔可以喺一個好底層方面去影響到你啊。係啊，同埋客戶講真有句，即係。
如果有一個客戶佢本身就係中意去周圍 try 嘅，即係佢哋，即係我哋呢啲跑數行業叫佢哋叫，即係你可能聽過叫 try 精啦，或者咁嘅嘢，即係而家係個 try 精嚟嘅，或者係假設佢成日拗着數嘅，即係拗減價、拗送堂，中意拗好多嘢嘅，佢一定都唔會係一長期客戶，係咪先？佢就算我啱啱講嗰樣，即係佢符合咗我講嗰樣嘢，就係佢嗱呢啲人咧，通常會有情況出現咗嘅，佢哋冇理財觀念嘅，佢係我嘅錢點樣使去做咩，佢唔會諗呢樣嘢嘅，佢冇理財觀念嘅，所以咧佢哋唔會覺得，即係當我同我學生傾偈傾理財，我話我想將即係嗱，我假設你係我學客，我同你講一句嘢，聽你 feel 下感覺如何？我想你每個月俾錢俾我嘅錢咧，即係我喺身上賺嘅錢咧，我希望只係佔你收入嘅10%。你聽完之後，你感覺係好 comfortable 噶嘛，係好舒服噶嘛，係咪先？係咪先？即係你會發現，我明白你嘅難處，我都想你咩，同時你發現咧，我係好注重理財，我希望你自己嘅辛苦揾翻嚟嘅錢。可以好好地去幫你自己 build up 更加好嘅未來，係咪先？你聽 feel 到啲 concept 喺度啊嘛。但係當一個人如果佢係真係 try 精咁樣啦，佢唔會有呢個 concept 出現㗎，佢唔會諗自己嘅理財方面㗎。所以就算我同佢控制咗，即係就算我同佢一齊傾，我 make sure 咗佢俾我嘅錢只係我收入嘅好少部分都好啊，佢 eventually 都係覺得我out budget。佢走啊，所以唔使，我覺得所以呢啲我唔使理嘅呢啲就，即係呢啲人就唔會考慮佢唔會係我嘅長期客戶啊嘛，所以我都唔需要特別去花心機喺身上邊，係啊 ，OK， 係咁呢啲我就唔需要客戶嗰邊，我覺得係相對上嚟講，佢哋可以造成即係一個唔好嘅客戶可以造成嘅傷害係有限嘅。但一個唔好嘅公司或者唔好嘅教練，可以造成嘅傷害係好大嘅。係即係唔好嘅教練係可以傷害公司，又可以傷害客戶嘅。係咪先？即係可以嘅，因為公司可以傷害客戶，去傷害啲教練嘅。但係客戶其實造成嘅傷害係最細，佢就最低嘅。所以我就覺得一般就即係有啲咁嘅人存在，同埋我就覺得唔需要特別去緊張或者驚佢哋嘅。首先應該咁講，我覺得喺呢個位咧可以 hold 一 hold 先，因為咧嗱，首先講到頭先。你話應該咁講嗱，我覺得每個人對於自己理唔理財咧，佢有自己睇法嘅。係啦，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就係奉勸大家及早去規劃自己嘅錢，及早去規劃自己嘅資產嘅配置。係啦，咁不是話你做嘅呢一樣嘢，即係譬如啦 let's say 可能真係我都識人係可能有買啲奢侈品，或者係有買錶啊，或者買即係真係買啲好 luxury 嘅嘢，但係並不是代表佢哋係以一個好過度消費或者一個唔明智嘅理財模式去買嘅。我要先聲明呢一樣嘢，係啦，就係因為有啲人咧，佢有錢嘅程度係可以處理上明確話你知係有。係啦，我知咁，但係翻嚟就係，如果我唔計理財嗰一 part，喺教練叫做黑暗嗰一面，我哋我哋真係可以好黑暗做嗰樣嘢，就係你 keep 住個客去 keep 住去跟你，而因為呢一個客就係你所謂生財嘅工具，係啦，即係你嘅金蛋你就要喺佢嗰度攞，OK， 咁所以叫做最黑暗嘅嘢咧，一係咧嗱，你就係講好多嘅所謂嘅話術，去氹呢一隻蛋，呢隻雞，sorry， 呢隻雞，咁咧 keep 住係生更加多嘅金蛋俾你，係啦，咁睇下你係想要呢個學生啊俾好多錢你，定係還是有好多個學生去俾唔同嘅金蛋你，係啦，我諗呢一樣嘢就係大家會比較有興趣多少少嘅，係啦，而我都可以好明確咁話俾你知，我都識有好多，即係我都聽過啦，好多古仔，其實就係有啲教練佢可以真係同你收1000蚊一堂，呢1000蚊一堂咧，佢其實付出嘅 effort， 我諗可能係2成左右，即係佢嚟到佢嚟到做嘅嘢就好簡單嘅啫，叫你休息，同幫你數下數，同埋叫你同你做啲乜嘢，邊個嘅，即係真人真事係真嘅。係啦，咁但係你話呢一樣嘢係我理想我都想嘅，即係如果我可以咁輕鬆，我都好想嘅。但係可惜我做唔到，我做唔到，係啦，我會話
翻轉就係講咗咁多黑暗嗰一面，我會覺得係你調翻轉就係你做得教練，你點都有自己嘅初衷喺度嘅。係，我會覺得啦。係，雖然現實係真係好令到人不得不向金錢去低頭。我覺得未去低頭咁誇張。即我要諗嘅現實啲，係應該咁講，我諗嘅現實啲。係有好多嘢你需要去慢慢去經歷 explore， 例如係可能理財嗰一 part 啊，或者係真係點樣去 plan 你自己嘅路。係，我覺得係緊要嘅。我好奇下，你啱啱講咗好多我自己嗰啲，即係我自己睇法啦。你講下，我想聽嗱，因為我想有樣就想問你嘅，但我問你之前咧，我需要先聽一聽嘅。係，就係你自己點睇你自己作為一個 freelance 教練各方面嘅事，因為好多啱到我講啊嘛。係，你知啊。係啊，好多我講啊嘛。咁你自己點睇先？你自己？我自己點睇？我會覺得有冇啲類似我咁嘅心路歷程咁嘅嘢？冇乜，等錢上堂就冇乜，唔係，I mean，因為我自己係好多規劃嘅，係，但係我唔會話好着緊理財嗰方面，即係有啦，係，但我唔會特登好強調呢樣嘢。但唔係如果唔關理財，咁就係正常人哋咁，我同學生上幾多堂收幾多錢呢啲，你自己，因為我自己好深刻印象點解咧？即係我喺我前公司跳出嚟嗰下，我充滿咗理念同理想㗎。係啊，然後我嗰陣時我清楚意識到就係咧，我要好小心咁去控制自己個理財，即係財政規劃上好小心。係，如果唔係有機會咧，佢會令到我成個計劃冇晒。哦，係啊，因為我理念同理想嚟嘅，即係我一啲嘅個人理念喺入邊咁樣。然後我個人理念係唔會失敗嘅，除非我嘅現實狀況出問題。所以我一直都好小心，好小心。係，咁你咧，你會唔會話都冇呢啲咁嘅過程嘅？我明你擔心個位，我都經歷過嘅。係啦，你都太正常啦嘛。我明嘅，正常啊嘛，係咪先？係啊。但係調翻轉，你問我自己最體會，因為即係作為 freelance 啊，咁你都見到有唔少嘅 freelance 出現咗喺身邊啦。係咪？咁我難得體會過一樣嘢，我反而唔係睇錢，即係我諗到或者見到其他人諗到嘅第一時間唔係講錢，係講佢有冇料咯。我好老實嘅講，即係個教練有冇？即係我會睇得出佢同平時上堂嘅時候嗰個模樣係點，佢個 pattern 點樣，佢做緊嗰一樣嘢，係我可唔可以理解到點解佢叫學生咁樣做嘅？你有冇例子？有啊！我今朝見到個學生，唔係見到一個新見到嘅教練，咁啊見到佢同學生可能做一啲嘅bird dog 啊，做一啲利用個魚卡球去做一啲 isometric 嘅動作啊，可能強化一啲豎脊肌啊，一啲背部嘅stability 嘅 exercise。嗱，咁呢啲我覺得係 good 嘅，我覺得即係好少一啲叫做痛症上啊，復康上嘅 exercise 係我好少見人咁樣做，所以我幾喜歡，我幾欣賞，係啦。咁我先不論佢收幾多錢啦，係，但係 at least 我調翻轉就係我都見到一啲，OK，我 get 嘅，我都見過好多嘅好嘅教練，我見過好多嘅，係啦。嗰個好係我覺得係會容易出事，會容易整親嗰個程度，係我係唔歡喜嘅，即係我 get 嘅，係啊，我係好不爽嘅，我都我 get 嘅，因為我試過聽過，我試過喺個租場地方咧，我個學生問我，喂，點解人哋教練咁樣做嘅？學生又係咁樣問我喎，跟住我就睇完，我望咗隔離，因為佢做嘅動作咧有啲誇張噶，然後我望咗一望之後咧就，算啦，都係唔好望，都係帶佢遠離呢個地方先，真係遠離先啦，真係遠離先，即係唔關我事，係唔好學，跟住我學生就望到喎。佢彈咗一句，點解人哋咁做嘅？咁我唔好問啊！我跟佢講我同佢講話，陣間先講。嗱，我應該咁講嗱，我係主張或者係強調咧，每一個教練咧有佢哋自己獨特嘅理解同埋獨特嘅 approach，我係欣賞嘅。我仲好記得有搞笑嘅就係我同我學生喺度傾偈嘅時候講到話，我哋做呢個動作嘅時候有啲咩常見嘅錯誤啊？係。有啲咩要注意㗎？係，又講完之後轉頭，你同佢講望望隔離錯誤示範，唔好講話即係咩常見嘅錯誤啊，啲咩要注意啊，啲咩好小心㗎，咁有啲咩潛在嘅風險啊，因為轉頭隔離嗰人就做咩錯
你同翻個學生講有版你睇啊，好成件事好尷尬，你明唔明啊？我明有少少。講解員話呢個唔好做，有機會受傷，轉頭有人做緊喎。咁點啊？係咁可以點啊？我會真係我只可以講，我哋係盡緊我哋嘅所能，將我哋覺得最好、最識、最 applicable、最唔會傷嘅姿勢、動作、邏輯話晒俾學生知。係啦，咁你做到係啦，達成到你嘅目標 ，OK， 搞掂。我覺得另一樣嘢就係咧，我啱啱一開頭講好多嗰啲理財嗰啲嘅時候咧，因為我會覺得係點解講咁多嗰啲方面嘅咧？因為我覺得限制住個學生去跟你上堂嘅咧。嗱，先講先，人有冇需要先？即係大部分人有冇呢個揾教練嘅需要先？大部分人都有。有啲咩人冇咧？係天才冇咯。係咪先？即係你唔係咩 ？BB 咯，冇 BB。總之就係有啲人係天才嘅，有啲我其實自己都卡落起動作控制方面係天才嚟嘅。即係你叫我做啲咩動作，就做俾你睇。係咩啊？打個關鬥先。我碌地下可以，空翻做唔到。講話即係手翻，我曾經做到手翻，而家唔知啊，而家太重啦而家。但係即係我啲動作咧，你同我講咧，我而家做俾你睇嘅。即係咩hip hinge 嗰啲咧，寬屈嗰啲咧，寬教練嗰啲咧，我自己一望完之後自己識做，好快嘅事嚟嘅，即係完全唔需要，我完全唔覺得困難嘅。即係啲人有時可能揾教練係因為驚做錯動作，甚至乎有啲人係因為已經做錯動作，做咗一排導致受傷出現咗，即係唔舒服啦，先揾教練都有嘅。咁呢個佢自己需要，咁有啲人係好多人都有需要嘅。好多人都有需要嘅，好多人咧都會推胸膊頭痛啦，squat 嘅時候 hip 痛啊、腰痛啊，即係好多人都有啲問題出現咗嘅。佢哋係唔識處理嘅，佢哋都唔知自己動作有啲咩問題出現嘅，佢哋係需要揾教練，好多人都係嘅。咁真正令到佢哋揾教練嘅時候出現問題嘅係邊度咧？就係我啱講嗰啲嘢，錢。錢，即係錢係一個最直接嘅影響嚟嘅。但係除咗錢之外咧，教練嘅能力 fit 唔 fit 你嗰度咧？其實係，我覺得係能力呢個咧係可以提升嘅。係冇錯。而錢嗰方面咧，或者話係成個嘅銷售嘅方式或者銷售態度嗰方面咧，即係佢點睇銷售呢樣嘢，佢咩態度嘅？即係有啲人係一嚟到就會 sell 鳩你咁樣，係先，即係佢嘅態度就係咁嘅，佢就唔會改啊。呢個就佢人就係咁嘅，人就係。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重要嘅，即係佢係 fit 死嘅，呢個係冇得改嘅。可以改嘅咧就係你嘅能力係大家都可以進步嘅。早幾年都有人講 hip shift 點樣處理。而家好多人都教人點處理 hip shift。而家都係。好多人都教人點處理 hip shift。早幾年冇人識處理 hip shift 咁滯嘅，年啫嘛。2024年嘅時候，嗰陣時我都研究點樣處理 hip shift。而家話即係後嚟而家發覺咁多人識做處理 hip shift 嘅先，剛剛前2都係㗎。嘅時候話冇即係都冇人識處理，而家好多人教人點處理。I mean 咧就係我諗 Daniel 教練頭先講嘅就係嗰個能力啊。即係健身教練嘅能力，其實能力係會提升，越嚟越高㗎。能力係提升，只會越高，只會越高。因為佢唔高嘅話咧，佢就會俾市場淘汰㗎。係啦，所以調翻轉，其實就係除咗講能力，除咗講錢，其實就係講緊你個人嘅態度啊。態度冇嘅態度，態度都係第一嘅。我就態度係態度係，同埋能力嗰邊啊，我覺得唔可以係咪一定被淘汰咧？被淘汰咧，其實好睇一樣嘢，睇綜合表現嘅。綜合表現，即係成個各方面能力嘅綜合表現嘅，即係唔係話因為你唔識處理，有啲位我係唔識處理嘅。我唔識處理手指，唔識處理手指識唔識？係，我都 OK 嘅。即係我都 OK 嘅。OK，我唔係好識處理手指，即係我唔係話我唔係話我無能為力，但係我一定唔叻。我真係唔叻嘅，我真有句。即係你問我手指呢個位做 lat pull down 嘅時候咧，痛地喎咁樣。我都有方法嘅。有方法嘅。我都有方法處理嘅，用翻我自己平時用開嘅技巧咯。但係我冇相關嘅經驗去俾咯。係啊，即係我對 hip shift， 我對你關節前我好有經驗，因為我自己試過啊嘛。我試過一次啊嘛。咁我除咗我有嗰套常規動作之外咧，我有啲自己經驗可以俾你啊嘛，我好多經驗啊嘛。但係呢啲我冇經驗嘅嘢，咪常規動作做完咯。咁我就觀察你，睇下你咩狀況，我再睇下點樣幫你咯。係咪先？咁
呢個係能力方面嘅，但係能力方面咧，佢一定係隨住時間成個大環境提升嘅，係即係以知識啊，或者係有啲人冇喺側邊啲咩表達技巧呢啲冇得講，但係知識嘅話，我都係隨住時間而提升嘅。除咗呢個之外咧，如果你咁樣嘅話，我想呢樣嘢我唔知講唔講，因為呢樣都擺到下集講。喺度下集講。OK。係啦，即係仲有嘅，係啊，我都有樣，我都覺得我都未完嘅，我再開多一集。所以嗱，即係 anyway 啦，即係今日去到呢度先啦，去到先啦。所以就我會覺得係啊，學你話齋就係黑暗面，其實都係圍繞緊呢一樣嘢。其實圍繞緊錢嘅，係都係圍繞緊錢，圍繞緊錢嘅。睇你點做生意啊，睇你點做。但係我會覺得係你，就算個健身教練都好，你要首先要 check 有冇負評啊。係，第二咧就係你真係睇下佢個態度係點。冇錯，我覺得其中一樣好重要就係我覺得有樣好得意嘅就係咩咧？就係我好多學生好多客戶咧，佢哋係好叻呢方面嘅，即係點樣睇人態度。佢好叻嘅。佢有啲因為我好多學生都係做緊銷售噶嘛，做過銷售噶嘛，係咪先？即係佢有呢方面嘅技巧，佢都有呢方面嘅。所以佢哋好叻去睇人哋呢方面嘅嘢，即係甚至乎唔叻到，即係你自己都 feel 到，你自己會，即係當我一個人坐喺度，我好有目的性同你傾偈嘅話咧，你會 feel 到噶，係咪先？你會 feel 到嘅，你會 feel 到唔舒服添。係咁我覺得最主要睇係佢嘅目的係咩？係即係如果佢遲唔肯講自己嘅目的係咩出嚟，咁一路喺度引導你。其實就係一個好大嘅 red flag 嚟嘅，就係好大嘅。係啊，但係如果你話，喂大佬，如果你嘅目的係光明正大見得人嘅，你就要講出嚟咯，係咪先？得嚟傾咯，係啊，係咪先？係啊，所以我都係咁睇咯，就係。係啦，所以我覺得如果個想去係咯，咁呢集都大部分都 cover 咗咯。係啊，咩銷售技巧都係，即係我諗所有下集可以講咩咧？下集我覺得下集有嘢想講啊。我下集可以講啲有兩個 topic 可以講下。一個係我好奇，因為我哋兩個都係男人啦，係咪先？你有冇我哋兩個都係男人啦？你有冇感受到男女喺我哋呢個行業入邊嘅唔公平啊？冇乜，即係 feel 唔 feel 女人容易好多好似？冇乜。